大家好啊！尋日咧就係出去散步啦，係嘛？咁啊就係即係一剔過啦，唔咳啊咁樣。咁啊有啲朋友好中意喎，咁咧就係覺得呢個形式都唔錯啊。同埋咧有時都係啊，我覺得咧即係最近咧成日都係坐喺嗰個叫做工作嘅地方啦嚇，同大家傾偈咧，咁即係好似好呆板或者好似好黑板咁啊。所以嚟講咧就係都係試下咧。一個新嘅形式，好似而家咁樣嚇，即係好隨便咁樣咧，就係坐喺度同大家傾下偈。咁咧就坐噏嘅咋嚇，冇稿㗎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咁咧就講下英國天氣啊，英國天氣咧就係好奇怪喎。咁咧就係而家咧就係即係好凍下啫，同埋好大風，成日落雨。咁啲人話英國天氣咧變幻莫測，的確係㗎嚇，變幻莫測喎。不過咁喎。再過多2日啦，聽日開始咧又開始回暖咯喎，有成10幾20度嘅係嘛？咁但係天氣都唔係話太過即係明朗或者係好陽光嘅，所以嚟講咧，即係令人咧即係好即係好煩嘅，即係係嘛？即係好似啲世事咁樣，即係由而家即係發生嗰啲嘢咁啦，係嘛？咁咧就係而家嗰啲咁嘅媒體啊，所有嗰啲叫做社交媒體啊，或者全部都係啲新聞啊，冚唪唥都係關於即係呢個加州嗰個暴亂啊。咁你話加州暴亂關唔關我哋事咧？其實都關關地嘅，因為主要就係佢發生嗰個情況啊，即係嗰個原因啊。其實喺歐洲嚟講咧，好多國家咧都係有呢個問題啊。咩問題咧？就係嗰個叫做非法入境者個問題啦嚇。以我哋英國嚟講啦。嗰個問題嚴重性咧，其實喺英國住嘅朋友都應該感覺到，尤其是喺英格蘭嘅朋友咧，即係更加感覺到嘅。咁但係咧，我可以寫包單咧，英國係冇辦法會好似美國咁樣，即係以一個叫雷霆萬鈞一個叫鐵腕嘅手段或者手法咧去解決呢個問題嘅係嘛？咁咧就係因為你知啦，邊個做總統係嘛？Donald Trump 做總統嘛，即係個人話佢黐線㗎嘛係嘛？咁唯有一個係一個黐線嘅領袖，一個黐線嘅總統咧，先至可以咧落到一個咁嘅命令嘅，即係可以叫做咧就不顧一切係嘛，一定要將係嘛呢啲所謂叫毒素啊或者呢叫毒瘤係嘛去剷除嘅。你話英國可唔可以咁做咧？我覺得冇可能咯，絕對冇可能啦，係嘛？因為咧就係你知嗰啲所謂政客啊，嗱唔係政治家係政客啊，即係揾食嗰啲咧。佢一定係顧住自己嗰個利益嘅，即係例如好簡單，譬如一個民主嘅政府或者一個民主嘅國家先算啦。你啲咁嘅政客咧，佢一定係要顧住自己嗰檔攤噶嘛，係嘛？乜嘢最緊要啊？選民最緊要咯，即係選票最緊要啊嘛。如果得罪晒啲選民，得罪晒啲投票俾你嘅人，咁你咪大鑊係嘛？因為而家嚟講，好多人咧就係好大愛噶嘛，即係。叫做咩啊？成日講人道立場啊，各樣啊，但係咧就忽略咗一樣嘢咧，叫做即係法律嗰樣嘢啊。究竟呢樣嘢係咪合法定係唔合法嘅咧？咁啊，而家好似亂晒龍喎，好似唔係好清楚咁樣啊。即係嗰條界咧定得即係好模糊下嘛。其實你話講人道係啱㗎，應該係啱㗎，係應該講人道嘅。咁你係咪應該講愛咧？當然係要講愛啦。但係你要分清楚一樣嘢咧，就係即係譬如你做一個領袖啊，乜嘢最緊要咧？嗱，譬如我係領袖先算啦，我係首先咧係會考慮咧自己嘅國民嗰個福祉啊，即係話嗰個利益先至係大前提嚟噶嘛，係咪先？因為你係國家嘅領袖啊嘛，成日聽人講沒有國哪有家，或者沒有人民哪有國家之類咁嘅説法咧，咁即係話。家同埋人民就係你呢個國家最重要嘅資產嚟噶嘛，係咪啊？而你個國家嘅運作或者你個國家嗰個叫組成人民啊，先至係最重要啊嘛。咁何謂人民咧？咁當然係合法嘅人民啦，係咪啊？嗱，你可以見到而家加州嗰個暴亂啊，我叫暴亂啊，唔係示威啊，係暴亂啊。你可以見到咧出嚟即係搞嘢嗰班人咧，嗰班人啊，係嘛？有冇見到咧？可以揮舞其他旗幟喎，譬如揮舞巴勒斯坦旗幟啦，揮舞墨西哥添啊，最多人揮舞墨西哥旗幟。
咁你人不禁要問啦，即係人會問啦。咁點解你嚟呢個國家我當你係熱愛呢個國家，或者熱愛呢個地方，你嚟呢度嗱，我當你嚟揾食又好，我當你嚟即係尋夢又好啊，尋根又好啦，咩都好啦，係咪先？咁你係咪要喜歡呢個國家你先會嚟咧？咁你斷斷唔會話憎呢個國家就即係我意思，即係你唔會憎呢個國家，你會嚟噶嘛？咁你憎呢度嚟呢度咁做乜嘢啫嘛？哦，咁原來你為咗揾食嘅啫，不擇手段，我就唔會理呢個國家，即係話你嚟揾食呢個國家有咩後果嚇？好定壞唔關你事，最緊要自己揾到食，係咪咁講？好啦，咁而家人哋打爛你個飯碗，你冇得食嘅時候，咁你咪梗係嬲啦，係嘛？你嬲嘅話，咁點會揮舞自己嘅國家嘅國旗嘅咧？係嘛？即係例如墨西哥國旗咁。咁你如果你係咁中意，或者你係咁支持你自己嘅墨西哥呢個國家嘅，咁點解你唔留喺自己個國家度咧？幫咗呢個國家建設，甚至乎令到呢個國家追上美國，係嘛？比美國更美好，係嘛？咁先啱噶嘛？或者例如你揮動呢個叫做巴勒斯坦旗幟，係嘛？咁你係咪應該翻去巴勒斯坦嗰度建設啦？或者翻去巴勒斯坦嗰度令自己嗰個地區或者國家更加強大？敍利亞都係㗎，敍利亞而家冇仗打咯，係咪先？敍利亞冇仗打，咁係咪翻返去自己國家去建設自己國家，令到自己喺自己嘅土地上邊更幸福，係嘛？先至係叫做正路㗎嘛。咁點解會即係喺人哋嘅國家嗰度支持自己嘅國家？即係其實我喺呢個邏輯上面咧，我係完全諗唔通，係嘛？呢個問題咧，其實咧都幾敏感㗎，係嘛？即係喺以前嚟講咧，即係喺早一兩年咧，即係唔講得嘅。一講咧，你就係即係個人有問題。即係譬如我而家講啦，個人有問題。又話咩人渣，又法西斯嗰啲啦，係嘛？又話即係叫做咧種族嘅問題。其實呢唔關種族問題嘅事㗎，係嘛？呢啲係只不過喺啲邏輯嘅問題嚟啫嘛，係嘛？所以呢兩日咧真係冇乜好搞喎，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咁嘅片段，係嘛？正反兩方，何謂正咧？正咧就係支持嗰啲所謂非法入境者咯。嗰啲唔係移民嚟㗎，嗰啲唔係非法移民嚟，嗰啲係非法入境人士或者係過期居留人士嚟嘅，係嘛？咁同埋好多啲謠言啊，好多嗰啲咁嘅真假消息滿天飛，係嘛？無論呢個中文媒體又好啦，即係中文人又好啦，或者係嗰啲叫做英文人啊寫嗰啲嘢，全部都係差唔多同一類嘢嚟嘅，正反嗰啲個論據咧論調都係咁樣樣嚟嘅，即係睇到你好鬼死悶，完全咧都唔會理性咁去睇下呢單嘢，係嘛？同埋你我見到好多中文媒體咧，好似隻字不提都有嘅，好少提到話搶掠嗰樣嘢咯。而家係發生緊好嚴重嘅搶掠嘅，嗰啲商店啊或者嗰啲叫做就算民居啊，民居都受到襲擊。係嘛？最可惡咧就係燒車燒咩車？燒嗰啲無人駕駛嗰啲電召的士係咪？走去整喺個 Apps 嗰度call幾部啊嘛，當街燒咗佢。咁呢個係咪表達自己嗰個叫做意願或者表達自己嘅情緒一個好嘅方法咯？當然唔係咯。我睇到一個評論咧，即係一個叫做網友啊，即係外國網友，即係佢咁講喎。佢話好奇怪啦，佢話你要表達自己嘅一個即係話對呢個國家有貢獻嘅，即係譬如好多人話啊嘛，你呢啲咁嘅叫做非法入境者啊，對於美國即係嗰個勞工市場幫助好大噶嘛，係嘛？即係幫手建設你呢個國家啊嘛。咁你係咪應該盡量表現到就係話你如何建設呢個國家咧？但係唔係嘅喎，佢哋走去燒車啦，搶啦，係嘛？叫做暴力啦，係嘛？打警車啦，係嘛？打差人啦，係嘛？要逼到咧人哋要出國民警衛軍，仲有啊！如果咁樣搞落去嘅話咧，唔止國民警衛軍，我相信咧呢個海軍陸戰隊咧。都會會出動啊！我相信會出動，即係如果你再搞落去嘅話咧，如果你一出動呢個海軍陸戰隊啊，海軍陸戰隊係一個正規軍嚟㗎，即係正式嘅軍隊啦，即係話正式美國就派軍隊又係鎮壓，好大鑊㗎，即係千祈唔好以為好得意係嘛？所以嚟講咧就係係咯，你食花生梗係開心咯，
但係我唔明白咯，點解會有人支持呢啲咁嘅暴力行為咯？老實講啊，如果你喺 LA 住嘅朋友係嘛，你正正經經嘅一個合法嘅居民係嘛，你都唔想睇到呢啲咁嘅嘢啦。點會即係自己想自己個城市或者自己嗰個地方係咁樣受到破壞嘅係嘛？你究竟支持緊啲乜嘢咧？係嘛？如果你係支持佢嘅話，梗啦，你大佬你坐喺屋企好似我咁樣喺英國呢度咁樣嗱，後邊幾好風平浪靜，我講乜都得啦。係嘛？我支持加州嗰啲非法移民繼續抗爭，燒人哋嘅車，燒人哋嘅屋，係嘛？損失係人哋嘅鋪頭。喂，你絲毫無損，我哋坐喺度，你講呢啲咁嘅嘢係嘛？你支持人哋做啲咁嘅嘢，你梗係唔使負責任啦。但係問題就係話喺道理上、喺道德上過唔過得去啊？其實你俄烏戰爭都係嘅，係嘛？都冇話即係你如果你支持即係烏克蘭繼續抵抗嘅話。咁烏克蘭冇嘢嘅，咁咪繼續死得人多。烏克蘭我同你講係冇辦法打贏呢場仗嘅，係冇辦法打贏呢場仗。既然冇辦法打贏呢場仗，打贏佢嘅，咁點解唔即係叫做諗一諗，停咗呢場仗叫做有啲和平，或者有和平唔好過你繼續咁打落去咩？你咁繼續咁打落去，對大家有乜益咧？係嘛？梗係啦，普京係唔掂㗎，係魔頭嚟㗎，係入侵烏克蘭啊！呢個事實嚟㗎嘛。但係另一個事實就係你根本打唔贏啊嘛。咁你仲打落去，死嘅係咩人啊？死嘅咪烏克蘭人咯，係嘛？你喺度立項助威話支持烏克蘭繼續打落去嘅話，即係你要諗一諗你啲言論係嘛？過唔過得即係自己個關先啦？好似咁樣譬如我咁坐喺度幾安樂啊，應該有盅杯茶飲下係嘛？跟住又支持你烏克蘭繼續打落去，死唔係死你，唔係死你屋企人係嘛？唔係炸爛你嘅社區，唔係炸爛你間屋，係嘛？你講乜都得啦。所以嚟講咧，即係呢輪嗰啲咁嘅社交嗰啲言論咧，真係睇住你想死嘅啫。都唔知講乜好。本來頭先想出去咧行一陣，係嘛？咁有網友問我：喂，你平時如果唔出去做啲乜嘢？咁我咪坐喺呢個位嘅咯。只不過咧就係我張凳調轉啦，調轉咧咁就係望住出邊呢度咯，望住出邊呢度咯，我哋出邊咁啊，諗下嘢咯，盡量即係令到自己咧，即係靜下來咧，可以諗下嘢啊，即係諗好多嘢嘅。其實叫天馬行空係嘛，未必一定有嘢做嘅。即係一個人咧，未必一定要係周身喐啊，周圍去啊，先至係一種活動嘅。其實個大腦活動咧，我覺得都幾重要嘅，係嘛？咁今日咧阿陶夫人又唔得閒，呢輪陶夫人都好唔得閒，所以咧就係得翻我一個喺度，咁喺度諗下思考下啦，係嘛？諗下以前啦，諗下而家今日我哋都係60零啫，係嘛？都有將來嘅，諗下將來啦，係嘛？所以嚟講咧就係咯，嗱香港又係啦，香港最近咧都冇乜新聞係嘛？都有少少啦，最犀利一個我見到咧，好似有一個唔知咩人喎係嘛？喺尖沙咀海旁定尖東海旁放煙花喎係嘛？我真係冇見過咯。就算我哋喺香港生活嗰陣時候咧，煙花禁咗㗎啦嘛，即係喺市區係嘛？咁有時喺新界過年都會見到人放啦係嘛？咁但係你話喺市區咧公然放煙花咧，我真係冇見過咯，即係禁咗煙花之後。好似話拉咗啊！嗰個人好似係雙程證啊！喺重慶大廈拉咗咯，係嘛？咁我覺得呢啲人係要拉啦，就要嚴懲啊嘛！你有乜可能啊？你雙程證即係內地人啦，係咪？你有乜可能落嚟做啲咁嘅事咧？我覺得係要正視呢啲嘢係嘛？咁另外咧就真唔知有咩新聞啦，一係就醒唔起。真係冇乜好消息㗎，照係咁咧，今日就係咁啦發下牢騷係嘛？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形式啦。其實咁樣都唔錯啊。嗱，我坐得舒服啲係嘛？咁咧就係一鏡過咯，費事 cut 啦。因為我覺得咧，即係 edit 嗰啲片咧，可以死嘥時間。而家咁樣直落啦，皮啦啦咳咳嗰啲，即係希望大家原諒啦。
始終我唔係一個叫做專業嘅一個叫做廣播人係嘛？咁同埋咧，因為我係冇稿嘅，就算我平時咧我坐喺嗰個即係嗰張台度咧講嘢咧，我都係冇稿嘅，有時都係讀下新聞咁咯。咁嚟講咧就係可能都有一粒粒級級係嘛？咁啊又要剪啊又要成，都相當費神嘅。咁或者以後都試下呢個形式咧嚇，大家俾下意見啦。同埋咧或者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啊，大家想聽我講乜嘢啦嚇？咩都得嘅。譬如話任何時事啊，或者任何嘢都得。如果我可以講嘅咪講啦。當然有啲話題係唔可以講啦。因為而家咧我據聞好似喺香港國安法好似要加埋落去嗰個食肆，即係嗰個叫做咩話？嗰個咩食環係嘛？即係關埋去食環，即係嗰個叫做牌例牌照條例咁上下㗎嘛？即係一嚴重到咁樣嘅，所以一定好小心，一定好小心嘅。我就唔會踩呢啲界，即係我盡量都係唔會講呢啲嘢，冇乜好講啦，係嘛？國家安全最重要嘛，係嘛？咁咧就係今日講到而家啦，sorry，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大家喜歡呢一個咁嘅形式，係嘛？亦都希望大家咧就係俾啲意見嚇。咁咧就咁先嚇，唔該晒。我就開通咗一個叫做Super Thanks 嘅渠道咧。咁你透過呢個 Super Thanks 咧就可以咧就係鼓勵下我或者叫做打賞下，咁令到我哋咧就呢個頻道咧能夠咧繼續咧就係健康咁成長。唔該晒，麻煩大家 subscribe、like、comment、share， 撳埋個鐘仔，有可能嘅睇埋廣告啊！唔該晒。